然間就喺度喊喎，喊得好犀利。我心諗吓，你唔好咁傷心啊嘛，即係佢唔收你啫，唔使喊啊嘛。原來佢喊嘅原因咧，唔係因為間學校唔收佢，而係原來佢係唔想去英國。咁就同我講話佢就覺得係佢未 ready 啊。佢就問咗我句點解你要逼我走啊？點解你係咪唔要我咁樣？咁我就即刻覺得。喂，等等先，我冇話唔要你喎。咁跟住之後咧，我就話咁如果你真係未 ready，你咁唔想去嘅話咧，咁唔緊要啦，我哋唔好去，好冇？即係我哋唔去住啦。咁Hello，大家好，我係 Maggie。今日咧，我會同大家分享關於我個女讀 boarding school 嘅 topic 啦。因為咧，喺我女大學之前咧，其實佢係喺加拿大嗰度讀 boarding school 嘅。咁喺 Facebook page 咧，其實都有好多朋友問過我關於我個女嗰間寄宿學校嘅嘢啦。咁所以咧，我今日就會趁呢個機會咧，去同大家去分享下，究竟小朋友讀 boarding school 嘅即係一啲瑣碎事或者一啲心得啦。咁希望你唔好介意咧，即係有啲 BB 聲啊，因為咧我樓上裝緊修啊，所以咧就即係有啲聲，希望唔會太過影響啦。咁我知道咧香港咧都會有一個文化咧，就係有時會送啲仔女去外國讀書啦，係咪？咁而我自己咧都即係行咗呢一步，咁而我係選擇咗將佢擺去寄宿學校啦，因為我冇呢個時間去陪讀啊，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寄宿學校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選擇。咁其實喺佢 Grade 8嘅時候咧，我哋已經係計劃緊呢件事噶啦。咁就想佢 Grade 9嘅時候咧去英國讀寄宿學校啦。咁因為呢一個時間性咧，suppose 應該係最好嘅，因為咧我哋嗰間學校 Grade 9就係轉做即係 Grade 10已經太過大個啦。咁如果係英國嘅話咧，Grade 9走咧就係最適合嘅。咁當年咧我哋就原本諗住就送佢去英國讀書啦，咁去英國嘅 boarding school 啦。咁因為我個女本身咧，佢就有啲性格上嘅奇怪啊，即係俗稱咧就係有少少 ADHD 再加少少嘅 autism， 即係自閉症雜界。咁所以佢個人咧就比較固執嘅。咁當時我哋想去英國讀書嘅時候咧，就咁當然家長梗係想會報幾間噶啦，咁試下邊間得係咪？咁佢睇晒所有嘢之後咧，就話我淨係報呢間，我唔會去其他嗰啲噶。咁嗰陣時我哋揀咗 Oxford 嗰間聖 Edwards 啦。咁跟住報咗之後咧，咁結果就間學校到最後冇收到佢啦，唔收佢啦。咁 reject 咗之後咧，咁就同佢傾話，喂，間學校唔收你，你揀個第二間啦咁樣。咁點知咧佢突然間就喺度喊喎，喊得好犀利。我心諗吓，你唔好咁傷心啊嘛，即係佢唔收你啫，唔使喊啊嘛。原來佢喊嘅原因咧，唔係因為間學校唔收佢，而係原來佢係唔想去英國。咁就同我講話佢就覺得係佢未 ready 啊。佢就問咗我句點解你要逼我走啊？點解你係咪唔要我咁樣？咁我就即刻覺得。喂，等等先，我冇話唔要你喎。咁跟住之後咧，我就話咁如果你真係未 ready，你咁唔想去嘅話咧，咁唔緊要啦，我哋唔好去，好冇？即係我哋唔去住啦。咁結果咧，嗰次間學校唔收佢之後咧，佢係冇去到嘅嗰年。咁過完個暑假之後，佢再翻學嘅時候咧，就發現原來好多同學仔都去咗外國讀書喎，就走咗外國讀書咁樣啦。咁佢開咗學冇幾耐咧，佢就翻嚟同我講話媽咪，其實不如我都係去讀書啦，我都係去外國讀書啦咁樣。咁佢話不過我唔想去英國，我想去加拿大咁樣。咁因為近時佢去過英國旅行咧，佢好似對英國嗰個感覺麻麻地嘅，即係佢覺得灰灰沉沉啊，又好似有啲悶啊咁樣，咁所以佢就唔係好中意啦。咁相對嚟講，佢係比較中意加拿大嘅，咁所以咧佢就話我想揀加拿大，咁我 OK 咁樣，然後就問咗個有經驗嘅媽咪朋友咧，就即係佢啲小朋友已經有一個已經過咗去加拿大讀書咧，咁我就問佢攞俾意見啦，咁佢就當時俾咗我諗5-6間嘅 list 我就想佢去溫哥華啦。咁溫哥華咧，其實通常啲寄宿學校咧都係喺個島度嘅。咁我哋叫做Vancouver Island 啦，嗰度就叫 Victoria 啦。咁 which is 嗰度係一個好靚好正嘅地方嚟嘅。我自己就好中意 Victoria 嘅。OK，咁我個 best friend 都住喺 Victoria 啦而家。咁跟住咧就佢俾咗個 list 我啦，咁我又等俾我個女，喂，你做後 research 啦，自己揀下啦。咁結果我個女就俾咗同一個答案，就係話我就係會去呢間嘅咋。
如果呢間唔收我就唔去噶啦咁樣，咁我唔 surprise 啦，係咪？咁我就由得佢就照揀嗰一間啦。咁然後咧我就即就諗住揾 agent 報學校咯。咁點知咧佢係唔接受 agent 報名嘅，即係佢係嗰間學校係因為通常外國啲 boarding school 係咁嘅，如果佢有同啲 agent 合作嘅話咧，係唔會收你 agent 錢嘅，只會收個間學校會俾翻錢嘅 agent 啦。但係佢揀嗰間學校咧係冇揾 agent 嘅，即係 agent 係唔會幫你去申請嗰間學校。agent 傾開呢樣嘢嘅時候咧，佢就話如果你想報呢間學校咧，因為佢冇揾我哋合作啊，即係佢冇揾我哋合作，佢收咗個學生亦都唔會俾 commission 我哋啊。咁所以如果我要幫你去搞呢間學校嘅話咧，我哋係要另外收你錢去辦呢個手續。咁佢就收我哋8000蚊啦，咁樣。咁點解呢間學校唔揾 agent 搞咧？原來係呢間學校係冇咁容易入嘅，即係佢冇咁多位嘅咁樣啦。咁所以咧，佢就話難啲嘅，咁樣問我係咪真係要搞咁啦。咁最後結果因為我個女佢好想入呢間學校，佢揀咗呢間學校啦。咁我哋就結果真係揾咗呢個 agent 搞。咁呢一個學校咧就叫 Sonnigan Lake School 啦。咁我諗如果你有睇過，即係我會擺啲相出嚟俾大家睇下咧，究竟呢間學校咧係大概係咩樣子啦。咁其實坦白講，間學校真係好靚嘅。好有，亦都係一間好英式嘅學校，但係佢喺加拿大啦，咁就亦都係即係會着校服啊，跟住又會即係佢哋啲 hall dining hall 啊，啲學校嘅即係各樣格局咧，就真係好似 Harry Potter School 咁，真係其實好靚啦。咁而呢一間咧係一間 sport school 啦，佢哋嘅運動咧係好出名嘅。咁好多人咧喺呢間學校入到一啲即係好一啲好 prestige 嘅學校咧，其實都係因為用 sport 嚟入啦。例如佢哋會有啲人會入Harvard 啊，入呢啲好勁嘅學校咧，佢哋因為係入到佢嘅球隊啦咁樣。咁所以呢間學校係會即係有呢一方面嘅好處啦。咁而我咧，因為今日我唔想條片太長啦，我亦都想收集大家嘅問題啦，咁所以我今日咧會講一部分先嘅。咁其實我自己會覺得小朋友讀寄宿嗰個，即係我會想佢去，因為喺寄宿學校好安全啦，咁亦都會有學校，即係有學校幫你睇住啦，咁佢有唔使佢諗太多嘢，即係譬如有晒食物嘅安排啊，住宿嘅安排啊，兼且咧佢係可以同好多人去相處啦。咁而我自己覺得嗰個好處就係因為我個大女咧，我都有提過佢其實有少少性格嘅獨特之處啊。咁咧佢喺屋企咧就真係個自理能力真係好麻麻地嘅。咁但係咧佢真係去咗寄宿學校之後咧，因為有一個嘅規限啦，即係包括係會收電話啦，即係佢 Grade 10嘅時候會收佢嘅，每晚會收佢電話啦。咁有即係一個安排好晒好多嘢俾佢做啦，有好多節目啦。因為佢呢個過度活躍症嘅緣故咧，呢樣嘢係非常之適合佢啦。咁亦都因為有一啲嘅要佢做一啲自理嘅嘢，包括係執佢自己啲衫去俾洗衣房洗啊，又或者甚至乎係佢要執佢個床啊，每個禮拜都要收拾執佢張台啊。咁呢啲嘢係訓練咗佢好多嘅即係要照顧自己嘅嘢。咁我其實我自己係覺得係非常之好啦。另外就係其實佢間學校咧係會有好多嘅有一個大姐姐照顧細啲嘅人嘅 plan 啦，即係 Big Sister 啦。咁佢哋 Grade 12會派一個 Big Sister 咧嚟到一跟一貼一，即係一對一咁樣跟佢啦。咁我覺得呢個 plan 係好好啊，令到佢好有歸屬感，而且係覺得有個安全感，係有人會同佢傾啊，有人會理佢啊。我覺得呢樣嘢係其中一樣我好 appreciate 嘅嘢啦。咁另外就係我自己會覺得即係喺呢一個歷程裏邊，佢喺呢個學校咧，其實佢係學到點樣同人相處咯。即係因為以前即係通常香港嘅家庭啦，都會有工人姐姐啊，即係除咗頭先講嘅自理能力之外咧，即係或者係我哋屋企人都會偏向係會遷就啦，係咪？大家都會覺得即係自己小朋友都係金菠蘿嚟噶嘛，係咪？咁但係佢去到呢個環境嘅時候，喺一個好細嘅年紀，佢已經學到去點樣同一大班人相處，而呢啲嘢係即係冇父母喺身邊嘅時候，即係
講緊係出外靠朋友啦，係咪？咁呢樣嘢，我覺得我個女係適應得非常之好咯。咁呢樣嘢我都係會覺得係其中一個去寄宿學校嘅好大嘅 advantage 嚟嘅。咁我諗一段片都講唔晒我想講嘅嘢。咁希望呢，我會喺即係收集你哋嘅問題啦，你哋想知道啲乜啦，我會拍呢個片嘅 part two 嘅。咁所以呢，希望你哋會 follow 我個 YouTube 啦。咁keep 住嚟睇我嘅片啦，或者甚至乎你可以 comment 俾我聽，你想睇啲乜嘢類型嘅片咯。OK，今日講咁多先，好啦，拜拜。